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有一個新嘅題目講咧，以前未講過嘅，就係痛風。咁你又點樣講咧？因為咧，我自己屋企人咧都有個好長期嘅痛風，而痛到係流眼淚咁痛嘅，啲老人家嚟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好多朋友咧，特別係喺國內嘅朋友咧，因為飲酒多，咁所以咧都好大堆人咧係有痛風。佢哋係痛到咧行唔到路喎，因為腳趾公咧係嚴重發炎嘅。咁我今日想講講一啲原理啦，同埋點樣解決。其實咧好多人誤會咗咧，話痛風咧就戒口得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咁簡單嘅，因為只有1/3左右嘅痛風咧係來自飲食，而2/3咧係來自一個叫做尿酸個代謝症候群。嗱，呢個就係今日好重要提出嘅，就係原本有好多人咧係尿酸代謝有問題而導致痛風啊。咁我而家講講多啲原理嘅俾大家知啦。首先咧，痛風咧其實係個發生個情況咧係咁樣嘅。當個嘌呤高而令你呢個尿酸高咧，呢個嘌呤食咗身體嘅代謝物，佢就會本來就經過腎同埋大便咧，即係小便大便咧就排出體外嘅。但係如果排得唔好，個代謝唔好，而喺血液裏邊好高濃度，個濃度高到咧每10毫升嘅血有6.8毫克嘅尿酸以上咧，佢個濃度就叫過高啦。過高嘅就會變結晶喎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因為佢用唔到咁多尿酸，過多嘅變成咗結晶，就變成咗尿酸裏邊，即係血液裏面嘅尿酸結晶啦。呢啲結晶係咁嘅樣喎，係一支支好長嘅，好似啲針咁樣嘅。佢唔單止係陣間我講影響你嗰個發炎啦，佢都會硬下你嗰啲關節咧，都好痛嘅。咁呢啲尿酸結晶咧，就佢會匿咗喺或者叫累積咗喺個關節中間。關節中間咧發生咩事咧？嗱，好多時痛風就係個腳趾公呢度好痛嘅。咁啊，點解會喺到腳趾公咧？有啲人手指又會，有啲人腳趾又會。當呢啲地方離開個心臟比較遠咧，個循環或者叫做微循環咧係稍為慢啲嘅。咁慢啲嘅地方咧，佢就容易堆積啦，個血流比較弱少少，特別係天氣凍嘅時候。咁嗰個地方如果多咗呢啲結晶咧，身體嗰個白血球咧就會有一個免疫反應咧，就係咦，有啲嘢多得滯，我要去攻擊佢，去拎走佢或者去打佢，咁啊產生一個炎症反應。當個白血球見到咁多呢啲叫做唔應該有嘅嘢咧，佢會產生一啲炎症嘅物質。咁呢啲炎症物質越多咧，就個炎症反應越大。咁你嗰個關節咧就會喺度發炎啦，就會紅腫腫咁噶啦。咁當然會痛啦，因為神經受到壓迫啊嘛。咁有啲人咧，直情咧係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個腳趾公係腫到成個波咁樣嘅。咁再嚴重啲咧，係可以有叫做痛風石啊。咁有啲好似石頭咁嘢累積咗喺度，亦都可以嚴重得滯嗰啲人咧，即係尿酸太多人咧，可以引致有腎石添。咁所以咧呢個痛風咧係唔可以睇小嘅，就要大家注意啦。講到呢度咧，我講講有啲咩食物係會影響呢件事，同埋咧點樣可以減輕個問題啊。紅肉啦、內臟啦，仲有咧就係譬如沙甸魚啦、蠔啦、蝦啦，呢啲都係比較多嘌呤嘅。咁仲有咧豆類、菇類咧呢個雖然佢有嘌呤冇咁犀利，但係咧過多都係問題。所以有啲人食素嘅咧，如果佢豆同菇太多咧，都一樣有機會令到痛風犀利啲嘅。跟住咧就係個果糖同埋酒精啦。嗰啲譬如啲紙包飲品啊，即係嗰啲即時有得買咗有得飲而甜味都幾多啲咧，通常都有果糖。如果飲得多咧，亦都會。咁酒咧，除咗啤酒以外咧，其他酒精都可以引致高尿酸嘅。好啦，講到酒嘅問題咧，順帶一提咧，就係點解男士嘅痛風比較多見咧？因為咧，其實酒精
係會傷害我哋嘅肝臟，亦都會令我哋嘅肝經閉塞。咁有一堆人咧，零舍容易痛風嘅喎，就係咧成日好勞氣或者成日鬧人，跟住咧又成日飲酒。呢類人咧，再加埋不當嘅飲食咧，頭先嗰啲高蛋白食得太多咧，都會係痛風形成嘅。一陣間我會教大家點樣去將個肝經去梳理嗱，所以咧一句説話叫疏肝咧，其實係中醫説話嚟喎，唔係一句普通嘅俗語嚟喎。當個肝經能夠梳理到咧，你嘅痛風就會好快搞掂噶啦。另外咧就係有好多人以為咧痛風係突然間嚟嘅，其實唔係嘅。你有痛風症咧，已經累積咗好幾年以上噶啦，而你唔知道，因為你唔痛啊，唔痛你咪以為冇嘢咯。去到某個階段咧，個尿酸嘅濃度已經超過6.8好多啦，咁佢就嚟啦，咁佢結晶就會開始令你個關節發炎啦。呢個大家要注意。好，講到呢個肝經之前咧，我想講咧有2個好基本嘅解決痛風嘅方法。第一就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嘅，飲好多水。如果你本身有痛風或者差唔多有啦，腳趾公赤赤地啦，間中又隱痛啦，嗰啲人咧，其實就係飲水太少。呢啲尿酸嘅結晶咧，其實係水溶性嘅，水可以溶得到嘅。如果你飲水太少或者長期唔飲咁多水咧，咁你都會令個結晶喺度堆積喺啲關節度。邊啲人咧就以為自己飲水夠咧，就係成日淨係飲茶啦、咖啡啦、湯啦、果汁啦嗰啲有味嘅嘢，即係好飲啲啊嘛。咁咧就唔飲清水咧，就出事啦。因為嗰啲已經溶解咗嘅某啲味道嘅嘢咧，佢嗰個裏面嘅水再能夠溶解多啲嘢嘅能力係低好多嘅。而且去到身體度，你嗰啲飲品係需要好多嘅 energy， 身體嘅能量咧，先能夠將個多餘嘅水分排出去，好似小便咁走出嚟。咁呢個其實係幫唔到你好多嘢。但係真正嘅清水咧，或者礦泉水咧，都係可以幫到個尿酸結晶去減少嘅。呢個第一個。如果有痛風人咧，每日建議咧係飲2升嘅水。如果個水係唔好飲，或者你覺得趁機會去吸收多營養咧，你可以喺水裡面加呢個礦物質。呢啲天然嘅礦物質咧係幫到你身體裏面好多嘅機能，咁亦都係令個水有解渴啲嘅。當個水如果係淨係清水咧，係冇咁易解渴嘅，因為佢俾細胞吸收咧，嗰個滲透壓咧係冇咁匹配嘅。如果你嘅水有少少礦物質咧，你個水係容易啲俾個身體吸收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啦。仲有咧就係過度疲勞呢類人咧都係容易有痛風嘅。因為其中嘅理由我以前都講過啦，你過度疲勞係好多時因為夜瞓咧就傷咗肝經。咁肝膽經即係一個阿媽個仔啦，肝膽相照啊嘛，就係由11點到3點半夜一個時間去運行嘅，運行得特別係暢旺嘅。如果嗰段時間你係仲未瞓唔肯瞓，咁咧其實你個肝膽經係會受傷，咁就引致更加高嘅痛風嘅風險啦。好啦，講到痛風嘅高速嘅方法咧，我幫屋企人試過好多次，係非常有效嘅，大家可以即係翻去試下。就用 iRelief 每個 iRelief 嘅電極咧都有 A、B 同埋 C、D， 我教你哋點樣用啊。將個肝經要疏通，就係頭先講嘅疏肝啦，就係個太沖穴同埋個大敦穴，大敦穴喺腳趾公，就 A、B 咁樣黐落去，有個貼嘅，呢個只係個北瘤嚟嘅啫。好，第二個就係用個 C-D 嗰個電極啦，咁咧就係用呢個腎俞穴同埋筋縮穴。筋縮喺正中間係1點嘅啫。腎俞咧做邊邊咧，就係做你邊隻腳痛就做邊邊。如果右腳痛咪做右邊咯。咁C、D 呢2個就係腎俞同埋筋縮。呢個貼咧，因為我頭先就唔想遮住嗰個穴位咧，其實咧就係有一 pack 咁嘅電極，咁咧就係令呢個北瘤拍埋去。咁就可以貼到個皮膚上面嘅穴位噶啦，好簡單嘅。咁用完你就搣翻開，就貼翻喺你嗰個保護嗰個膠紙度。
記住喎，你貼之前咧要將皮膚嘅油脂咧清潔乾淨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貼咧用得就唔襟噶啦，因為佢黐咗油咧，佢黏性會降低。你可以用濕布，可以用酒精去擦乾淨皮膚，咁就 OK 噶啦。其實咧，仲有一種人咧，佢痛風咧係因為遺傳問題，因為咧佢個成個家族咧，父母可能都有痛風，咁佢身體對於尿酸嘅代謝咧係缺乏某啲物質咧，而令到佢比較差啲，容易堆積嘅。咁嗰啲就用其他方法去減輕啦，例如我建議同步可以用嘅咧，就係 liver reset， 就將個肝去做一個好好嘅清理啦。液體嘅 liver reset 或者係軟裝嘅 liver reset 都幫到你嘅。咁液體有一個優點嘅就係佢吸收得快啲，不過咧有啲朋友咧就話佢個味道咧就唔係好好飲，咁所以佢就揀呢個軟裝呢樣有效。跟住咧就係個 natural detox 呢個就係幫肝排毒嘅。呢個亦都係好有用，跟住就係個非常重要嘅 Inflammasome Zero， 就係一個抗炎嘅營養品，佢可以令到你啲炎症降低，特別係包括你個腳趾公發炎或者其他嘅關節因為痛風而發炎，都係幫到好多。咁記住糖尿病嘅人咧，亦都會容易啲有呢啲問題，或者個痛風會加劇嘅。咁所以你喺飲食上面咧，嗰個澱粉質控制就要注意啦，嗰啲粥粉麵飯就唔好太多啦。咁去到呢度咧就時間差唔多啦。希望今次咧能夠將痛風嘅原理同埋一啲解決方案咧俾到大家做參考，希望大家咧身體更加健康。多謝晒。